喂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暗黑悟空的频道，今天就回来这个龙珠爆裂的战，本身呢就是没那么快想拍这条片的，不过话说今天官方呢又出了最新的 schedule， 所以就变了，就首先要先睹为快，在这张魔童叔叔来讲，因为本身想拍一个是2020年的特辑，就是预告一些有什么卡的，不要紧啦，就先讲了这张魔童叔叔先的。咁喺讲佢之前咧，就先讲下其他啲 schedule 嘅卡啦。咁其实呢度就写咗12月31号啦。咁应该系啦，香港时间1月1号嘅下昼2:30咧，就有全新嘅顶上对决就正式登场嘅。咁就系呢一张第一形态嘅思路啊。咁就系呢一张啦，呢一张系 UR 嘅。咁又本身系由呢一张变咗呢一张。咁咧由 UR 去到 LR 咧，大家都知道咧。这个顶上对决是非常之辛苦啦、艰巨啦，咁同埋有啲满技嘅话咧，直头咧要两张 LR， 每一张十角十技咁样互相食大家嘅。咁你又见到咧系升一张 LR 系要777个张，咁基本上你就乘二啦。咁所以又加努力啦呢张卡。咁不过咧就呢张卡就去到 LR 嘅角色啦。咁其实，嗱，好坦白讲，关于顶上对决嘅卡，大家都有几常用，我谂唔使讲啦，基本上系好少会用得着，纯粹系收藏用嘅啫。咁又变咗睇到时候咧，官方会有冇啲优惠啊俾大家？咁因为其实如果日版嚟讲咧，而家佢又再复刻翻呢张卡咧，其实都有啲特别优惠嘅。咁因为我记得嗰阵时咧，呢张卡去夹翻新嗰张面，LR 思路限定嗰张咧，知熟性嗰张其实都好似唔错，好似之前拍片有讲过一下，咁就大家可以留意翻嗰条片啦。咁其实到时候即系推出嘅时候咧，拎张卡我都会试下去到彩星，然之后再试一试啦，俾大家睇一睇嘅。好，咁就讲翻个 schedule 啦，其他卡啦，咁亦都有一张嗱，呢张唔犯嘅，咁啊其实飞龙咧就系呢一张啦，原本呢一张，我谂大家都有啲印象嘅。咁其实佢就系、是特别之处咧，就系低咗30% 血嘅时候咧，咁其实就可以有一次恢复体力嘅能力啦。咁其实系得一次性嘅啫。咁其实佢嚟紧咧，因为魔童嘅新关咧，咁就会去令到佢一 docking 上去。咁 docking 完之后咧，就到时会再同大家讲解翻呢张卡嘅特性咧，因为实在呢个实在太长啦，都惊讲翻嚟错咗，咁所以到时候先再讲解一下，因为呢张卡系值得大家去收藏嘅。好啦，咁就去到嗱睇翻啦，咁其实而家剩翻四张卡未讲啦，咁就系、是、呢张系嗰啲魔童啲蓝美星啲 friend 咧，咁冇乜特别嘅啫。咁翻嚟讲一讲呢张魔童呢张卡啦。咁其实佢 docking 咗之后咧，就系咁嘅样子嘅。咁佢队长技方面咧，就系、是、会有呢一个嘅蓝美星咧，就加四气，3+170% 嘅。咁同埋有一个叫好敌手啦，咁就气加三同3+105%。咁好敌手咧，就系、是、对应翻喺而家国际版咧，其实都出咗个类别啦，就叫劲敌嘅。咁又可以大家留意翻啦。咁不过咧，就真系啱用卡就比较少啲，所以咧呢一张卡嘅队长技都比较唔系好吸引。因为始终蓝美星嚟讲咧，就真系大家有几常用到佢，就已经知道发生紧咩事，所以就真系麻麻地啦。如果你要揾佢再嚟做队长嘅话，应该比较少人用。咁就超必方面啦，即系必杀技方面咧，就系、是、有呢个超魔极闪啊。咁就每一次出咧，就系、是、防御力上升啦，同超越特大呢啲例牌材啦，冇乜特别。咁被动技方面咧就系、是、攻防加100%啦。咁如果佢血咧入低嘅7%以下咧，就回复7% HP 嘅。咁同埋咧佢系会知道敌人嗰个嘅必杀技喺边度出现嘅。咁就系比较冇乜特别啦，呢张卡平平中平咧。咁其实你会见到佢有叠防咧，就可以变咗系可以用喺悟空传嘅之一啦。咁不过你要留意翻啦，呢一张卡就冇乜特别太多类别可以用到，所以就我评价系比较一般啦。咁就即系你去睇埋卡机先决定抽唔抽嘅。咁卡机方面咧就系、是、咁样啦。咁其实佢又系有七张限唔系限定七张注目角色嘅，咁又俾翻5%分，咁都算尚可嘅。
咁你见到咧就系魔童啦，亦都有魔童嘅 friend 啦，然之后变身比达啦，金属哈维拉啦，深蓝比达啦，亦都会有大力斯嘅，咁同有呢一张嘅力超三比达咧，咁就系一张好好嘅超系嘅防御卡。咁呢一个钻木卡嚟讲咧，即系我自己咧，除咗大力斯有些少兴趣，因为仲争一前未开，其他都冇乜特别。咁呢张魔童咧，基本上系我自己觉得啦，纯粹个人意见啦，唔代表你一定跟住我嘅。咁呢张卡咧，我都几大可以几肯定同大家讲咧，应该都会系第一张喺 Dokkan Battle 嚟讲，我应该会 skip 嘅卡机嚟，因为我自己觉得冇乜特别啦呢张卡。咁同埋我亦都唔想嘥啲石啦，因为。点解呢？因为其实喺日版嚟讲咧，呢张卡咧就好似八月份嘅时候推出啦，佢好似有 mark 到日期，系应该八月份推出啦。咁基本上咧，呢张卡出咗之后咧，就好似三个月定四个月到咧，就出咗另外一张新卡，就系呢一张啦。而家日版咯，好似唔知仲有冇呢张，好似啱啱完咗，就系呢张人造人13号啊。咁啊，全新嘅限定卡啦，又系咁，其实咧就佢已经复刻咗呢一张比达啦。系嗱，你见到咧系12月嘅，咁头先有八月中嘅，咁基本上系争四个月到，跟住再复刻啦。咁就变咗咧，就真系兴趣就一般啦。咁同埋如果咁嘅话，我请用红币去换啦，因为我红币本身比较多。咁嗱，當然你哋嚟講咧，唔一定用紅幣換嘅咧。我會建議，即係如果你小科或者小抽咧，就梗係留低500石，走去換啲 LR 好過換呢啲咁嘅鑽木角色，因為呢啲真係我都唔知幾時會用。基本上倉管擺就塞喺度，係等佢可能科金之路會出嗰啲新關卡，你先會用得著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對呢張卡嘅評價嚟講咧，就非常之高，係可以令到大家一個喘息嘅時間啦。因為始終，我相信官方都明白，因為12月佢都出得幾多卡嘅，即係喺呢個月都幾多卡機啦。咁就由9號推出咗呢個國際版限定嘅男神界王拳悟空啦，然之後咧就有好似上個禮拜，我都唔記得咗，因為呢筆放就放傻嘅。20号咧又推出咗猫妹 LR 啦，咁然之后25号咧又推出咗圣诞卡机啊，咁应该大家荷包几双啊，同埋，之前都讲到口都臭啊，我都唔知1月1号会唔会有一个限定嘅step 机啦，即系有 step 1, 2, 3, 4, 5嗰啲啦，咁之前都有轻轻讲过下嘅，咁落嚟如200石稳阵啦，咁啊400石就冇走鸡嘅。咁因為我唔知佢要一 run 定兩 run， 咁咧就step 限定就必中 LR 嘅卡機，咁所以可能官方見都係會除得咁盡，咁咪俾你唞下氣出張張比達咯，咁樣咁啊出呢張魔童咯，咁所以就呢張卡就我自己意見咧就可以休息下啦，大家我諗相信大家會抽嘅機率都比較低，唔使。我应该之后会开翻个投票喺我YouTube 嗰度，你只系喺孖翻你抽唔抽啊？我抽几多石咁话翻俾我知啦。但我估应该唔抽嘅机率咧，大家系会高啲嘅，因为真系都冇乜特别作用啊呢张。如果比如我情愿我真系等呢张13号嘅卡机出翻嚟嘅时候先换，即系因为我红币比较多就可以换呢张。咁所以就变咗睇翻大家嘅决定啦。咁就。麻麻地咧，咁又我建議係大家留石，因為始終其實嗰個未來即係2020年嗰個日版而家其實我哋都爭到，上次都好似有冇講過，我唔記得咗。就而家唔計呢張比達啦，唔係成日都講比達，因為佢譯名叫比克，我成日錯咗。唔計呢張魔童叔叔啦，咁其實就即係連埋呢張魔童咁咧。國際版爭日版咧，其實係講緊六張UR 限定同埋兩張 LR 嘅卡嘅。咁嗰個到時候個重心會再同大家講解下。基本上咧嗰邊咧就限定卡有一張係必抽噶啦，咁就力屬性嘅古拉啦，咁到時會有再拍片再同大家講嘅。
咁同两张 L 都尚算唔错。咁不过咧，喺嗰张速熟性嘅超一悟空 L R 咧，我就建议系大家都系一定要抽到嘅，系非常之实用。咁因为我自己有一个日版嘅 account 啦，咁其实都冇乜特别去玩，即系平时都储下石啊，咁样间唔抽下，冇乜特别玩。咁、那个 account 又好彩抽到，咁用过下都哇，都几好用喎，即系。如果佢实用性方面系好咁啊，系咪咁啊？详细唔多讲喺呢条片。咁面一到时候就大家记得留石啦。咁就暂时今日咧就去到呢度咁多先啦。咁就有啲咩问题亦都可以留言话翻俾阿芝啦。咁关于呢张卡，你可能话喂我一定会抽喎，咁亦都可以讲翻俾阿芝点解想咁，点解想抽得到呢张卡啦。咁就。到时再同大家讲解一下啦，咁之后咧就应该，因为其实临近年尾咧都好多片赶紧拍啊，咁又下一条咧就会即系就啱啱讲，我又拍一条片系讲话嗰张三张 L R 啦，换边张好啦，之后发觉大家原来对呢个红币、黄币同埋蓝币嘅 idea 系冇乜 concept 嘅。咁都讲解一下佢哋嗰啲币系点样换啦，系几时有得换啦，系点样换？咁我会有条片拍嗰个啦。咁亦都会想讲翻咧，就Facebook 咧官方咪喺度叫人话投票啊咩？即系其实你睇下 YouTube 或者 Facebook 都知噶，咁就会话国际版优先俾佢去极限 set， 咁就系睇属性嘅男神比古洛啦，或者系。速熟性嘅图行，咁亦都会拍条片讲嘅，系预告，即系预计下咧，究竟会系点样，即系极限师之后嗰个技能会系去到咩情况啦？预估下啦，冇乜所谓啦，估一估，系啦，咁就都同埋，我发觉我系好多卡都未试过，即系之前抽嘅猫妹啊，或者系男神，悟空、界龙拳通都未试啦，咁都又要追翻拍啦，咁同埋。亦都嗰张三色灯古惑狼都好正啊！嗰、那个因为话世日版都未有啦，咁其实都想展示一下佢最强实力俾大家睇嘅。同埋，真系讲到口都臭啊！就系咧嗰个传说降临铺嘅猫妹咧，咁其实佢仲有啲 pick up 咧系独立一张猫妹自己一个单独一个啊嘛。嗰两张其实都好好用嘅，咁就都会再拍片同大家讲解一下。咁所以你听到我咁咧预告咗系点多条片咧，咁啊劲多片要拍啦。我唔知可唔可以今年年尾之内拍晒佢咧。咁同埋亦都仲有一条系想已经整紧嘅呢啲资料，因为太多资料要搞呢排，就系关于可能会做翻个2019年嘅回顾啦。咁就到时候再同大家建议一下嘅。咁就好啦，讲得完太多，咁我都要讲住拍另一条片啦。咁就鍾意嘅朋友记得俾 like 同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，下次返嚟再见，拜拜。